呢個視頻同大家分享喺廣東嘅從化浸溫泉食鳳凰雞半日遊。各位朋友大家好，從化絕對可以講係我哋廣州嘅後花園。從廣州嘅市中心揸車過嚟，只需要個零鐘就可以到達從化嘅良口鎮。從化有兩個鎮可以浸溫泉，一個就係溫泉鎮，另外一個就係良口鎮。溫泉鎮相對嚟講就係比較有歷史底蘊，而良口鎮就有比較多一啲新開發嘅溫泉度假酒店。呢次我哋過嚟嘅就係良口鎮，每次感覺只要一嚟到從化，周圍嘅自然環境都零舍唔同晒，綠色植物多過廣州好多，空氣都好過廣州唔少。呢次我哋浸溫泉嘅度假酒店就係非常知名嘅度假酒店品牌都喜泰麗。其實而家廣州呢個時候天氣依然都係好熱，係38度左右。呢個時候過嚟浸溫泉，雖然係天氣熱，但係從中醫嘅角度嚟講，反而就係養生嘅最佳時候。浸完之後出咗成身嘅汗，你就會覺得特別嘅神清氣爽。都喜泰麗佢哋係2015年嘅時候正式開業嘅，佢係泰國嘅都喜集團喺中國第一家嘅溫泉度假酒店。我哋只買單純嘅浸溫泉嘅票，單人就係129，雙人票就係249。如果想喺呢度住宿嘅話，平日大概就係980蚊左右，週末就係1100到1300左右。如果係大嘅節假日，可能價格就會超2000。我哋嚟嘅時候係平日啊，可以講今日幾乎包場，人非常嘅少。雖然係15年開業嘅，但係入邊嘅所有嘅設施同埋用品依然維護得係非常嘅好。沖咗個涼，攞條毛巾準備出去浸溫泉。喺從化有眾多嘅浸溫泉嘅度假酒店，而都喜泰麗就係我比較中意嘅一間。呢一間溫泉酒店佢哋嘅建築園林設計全部都係由泰國東南亞嘅設計師團隊嚟親自操刀。佢嘅建築風格就帶住非常濃郁嘅泰北南立王朝嘅風情，有唔少嘅人都稱佢為廣州嘅小清邁。不得不講呢個度假酒店，佢哋嘅環境真係非常嘅靚，成個度假酒店依山而建，周圍都被樹木包圍住，行咗入嚟就彷彿置身於東南亞一樣，到處都可以見到熱帶嘅綠植、泰式尖頂嘅建築、佛像、水景、景觀湖同埋園林等等。去咗從化唔少嘅度假酒店，呢一間嘅設計真係非常有佢哋自己嘅特色。呢一種設計成鳥巢一樣嘅泡池，仲有外形係圓形嘅竹編織而成嘅露天泡池，分佈喺樹林入邊，係呢一間度假酒店嘅特色。都喜泰麗度假酒店佢哋一共有26個泡池，呢個就係牛奶泡池，仲有唔同嘅香薰池、中藥池、養生池、預料池、兒童嘅玩水池等等。好中意佢哋呢啲泡池嘅設計，分佈得非常嘅散，唔會集中喺一齊。係喺呢度泡溫泉，可以感受到私密感，浸起身非常嘅放鬆。你睇下每一個泡池嘅周圍，望出去都係綠油油嘅綠植，周圍係綠嘅，就連天空望上去都係被綠樹遮擋住。雖然係咁熱時候嘅夏天，但係行喺溫泉泡區，因為有唔少嘅樹木遮陰，一啲都唔會覺得曬。我就最中意呢個池，冰火兩重天，浸完成個身，感覺血液循環得非常嘅快。隔幾步你就可以揾到一個飲水嘅地方。好中意佢哋呢度準備嘅羅漢果茶。雖然喺從化有好多浸溫泉嘅地方，但係價格過平嘅，你就一定要小心啦。從化嘅溫泉富含東，呢度嘅溫泉水又被稱之為嶺南第一泉。呢度嘅溫泉水質同歐洲瑞士嘅溫泉齊名。佢係全球僅有嘅2處嘅珍稀溫泉之一。呢一種溫泉水富含多種對身體非常有益嘅礦物質，浸完之後你覺得成個身都滑捋捋，不停咁樣飆汗，舒服到不得了。一定要讚一下佢哋呢度嘅工作人員，每一位都非常嘅熱情。佢哋會將我哋嘅鞋擺返容易着嘅位置，而且我哋行到去邊，佢哋就會主動將羅漢果茶遞到去邊。浸住溫泉，飲住羅漢果茶，抬頭望向空中嘅樹，真係寫意到不得了啊！除咗20幾個唔同嘅泡池，呢度仲有瞓熱石板嘅地方，而且佢哋仲有泰式按摩嘅地方添。過嚟從化玩，你可以只浸溫泉，亦都可以選擇住多一晚。我覺得浸幾個鐘已經係足夠噶啦。室外有浸池，室內都有溫泉游水池。喺2樓休息室嘅位置，你仲可以食水果，慢慢唞下。等啲汗停止飆嘅時候，先至去沖涼。
出緊大汗嘅時候，千祈唔好沖涼啊！到喜太麗佢哋有買次卡㗎，買10次送多1次，相當於係一次只係99蚊到嘅啫。我就覺得買次卡仲抵。跟住我哋就準備去食好嘢。我哋而家就行駛喺良口鎮嘅主幹道上，留意睇右手邊幾多間農莊。今晚我哋食飯嘅地方就係住喺從化嘅本地一位朋友推薦嘅，佢就講俾我聽話，佢哋本地人食嘢唔會喺溫泉鎮同埋良口鎮食。今晚佢推薦我哋去食飯嘅地方就係位於從化嘅街口。仲記得我哋上次過嚟從化玩，食咗幾餐，踩咗2個大坑。本地朋友講俾我聽話，我踩大坑嘅嗰2間，佢哋本地人根本都冇人去，所以去當地食嘢都係問本地人最穩陣。我哋而家就嚟到咗從化嘅街口，今晚我哋食飯嘅地方係佢推薦嘅鳳凰大排檔。即將到達目的地，準時到達目的地附近，謝謝他的回應。鳳凰大排檔前面，鳳凰雞。呢間鳳凰大排檔喺從化街口呢度，好多本地人都鍾意過嚟幫襯㗎。而家睇到嘅呢啲雞就係鳳凰雞啦。鳳凰雞係從化本地特色嘅土雞品牌，呢種雞嘅模式非常嘅靚，睇起身似鳳凰，所以就叫做鳳凰雞。想食鳳凰雞最好就係提前打電話預訂，如果即嚟即浸嘅話要等好耐。嚟到從化食靚雞，今晚我哋搭配嘅酒就係非常有從化特色嘅荔枝酒。飲落去滿口都係荔枝乾嘅甜香。呢間嘢好多年㗎啦。幾多年啊？起碼成10幾年咯。我記憶有記憶嘅時候開始咯。以前做得唔算特別多，即係做鳳凰雞嘅人。咩？雞種比較大隻。喂，呢啲湯唔係浸雞嘅咩？飲咗佢先啊？浸好咗雞湯啊！哦，咁㗎。我已經熟咗啦。係啊，斬咁㗎啦。唔該晒。開頭我仲以為呢啲湯係攞嚟浸雞嘅添，原嚟呢啲湯係已經浸完雞之後嘅湯。今日我哋就係4個人食飯，點咗一隻7斤幾嘅雞。朋友話如果人多嘅話，點嘅雞越大隻越好食。啖雞湯飲入口好鮮美啊！青菜炒得非常嘅粗獷，炒番薯苗。呢隻就係從化大名鼎鼎嘅鳳凰雞啦。浸嘅熟度啱啱好，骨入邊仲帶住少少嘅紅。本地人點雞就鍾意用花生油加少少豉油、紅葱頭同埋薑。呢度嘅鳳凰雞養足200日以上啊，入口皮爽肉香。過嚟從化食鳳凰雞，主要就係食雞嘅原味。你唔好話佢哋本地咁樣嘅點法，同我哋老港平時鍾意嘅薑蓉又唔一樣啦喎，香好多。一隻雞就分2碟，頭先係半隻，呢度又係另外嗰半隻。呢種鳳凰雞養喺果園同埋山林上邊，朋友話識飛識上樹㗎。佢哋主要食嘅就稻穀同埋各種雜糧，再喺山間地下揾到一啲昆蟲等等，飲山泉水。所以呢種雞食起身特別嘅有雞味。今日嘅菜全部都係本地朋友點嘅，呢個就係酸菜炒雞雜。雞雜就係頭先我哋食嘅嗰隻雞入邊嘅新鮮雞雜。朋友話你試下我哋從化嘅酸菜。不試猶可，一試就不可收拾。佢哋呢度嘅酸菜又爽又脆，酸度甜度都恰到好處，唔會過酸，唔會過鹹，帶少少嘅爽脆同埋微甜，同雞雜一齊炒，正到冇朋友啊！隻雞真係超級有雞味，食到我停唔到口。我諗我下一次一定會召集多啲人，聽朋友嘅說話，大家一齊分享一隻仲大隻一啲嘅大鳳凰雞。佢話越大隻越好食。到時我一定要過嚟再試下，一啖酸菜配一啖飯，呢啲米亦都係從化本地自己種嘅米。我哋鳳凰大排檔隻雞就係主角。開頭大家都話4個人點7斤幾嘅雞會唔會大食唔晒，後尾先知道隻雞係靚雞嘅話，我哋嘅擔心簡直就係多餘嘅。荔枝酒好好飲啊，飲入口係濃郁嘅蜜香同埋果香味。跟住我哋仲點咗一個豆腐煲。朋友話呢個豆腐煲係佢哋呢度自己點嘅豆腐，外皮煎過索晒啲汁，入邊食入口就係相當嘅嫩滑。呢一間鳳凰大排檔佢哋係有雞賣嘅，但係朋友話啲雞唔建議自己買返屋企整，由於佢哋嘅雞就比較大隻，浸嘅方法要非常嘅講究。如果一掌握唔好嘅話，就會入口過鞋。最好就係建議大家親自過嚟呢度品嚐。
多謝晒本地嘅朋友今日有咁好嘅推薦，帶我哋過嚟品嚐從化咁出名嘅鳳凰雞。呢間店我哋絕對會帶朋友返轉頭嚟再食過。今日4個人一共消費365蚊。今日嘅視頻喺從化浸溫泉食鳳凰雞半日遊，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鍾意分享我生活中嘅點點滴滴。如果鍾意我嘅視頻，記得關注我啦。多謝你哋嘅支持。